嚟啦！歡迎大家翻嚟炒股同學會㗎嘛，隔離咧有大家期待已久嘅 Perry 登場，我係大家好，你先，你登下個大市，話俾大家聽個大市方向先啦。咁啊，另外身邊呢一位咧就 Andrew Book 啦，咁 Andrew Book 之前咧我記得喺書展嘅時候咧都同大家講過下啲金啊銀喎，哇！咁呢排都升咗好多咯喎，係啊，金都有升到我之前講嗰個目標價咯，1530啊嘛，1530。我記得7月嘅時候就係7月嘅時候就叫大家都有買金啦，喺書展嗰個直播嗰度。書展嗰陣時有講㗎啦。嗰陣時大概佢嗰時洞悉先機。洞悉咗呢個。唔係，因為其實咧最主要咧不過呢個圖嚟得唔係幾好，因為咧佢之前有條頸線咧係打橫嘅。咁因為呢個都6年㗎啦，其實呢個即係基本上喺呢下邊呢個 range 度走咗。係啊，6年我見啊，咁佢儲咗好多能源咯。咁你好多係啦，係㗎。通常咧夠爆破未咧？係啊，通常即係喺嗰個頸線之下儲咗好多能量咧，即係成6年啊嘛。咁你一突破咧，嗰一下嗰個爆發力係好高嘅，所以之前。基本上，因為再不過呢個圖都睇到，係因為之前嗰度係呢個三角形嘅底部咧，就係1530啊嘛。咁基本上你呢啲就冇密集區㗎啦，即係呢1400以上呢至到呢度，一穿又頭也不回啊！冇阻力啊！咁你一上就會上到1530㗎啦，基本上就係啦。就係咁。但係而家你點睇啊？但係近排咧，依家應該去到阻力啦，就真係未必會再，應該要回嘅。應該回㗎啦。睇咩位度啊？回到係咯。我睇呢啲位好尷尬，不過我覺得冇咁快再繼續衝咯。即係我諗起碼有機會回翻1400頭嘅。1400頭咁啊！到時1400頭係咪買得可以再撈一撈咧？長遠嚟講，其實係可以買嘅。哦。係啊，因為連減息週期都係啱啱開始。冇幾耐啦，咁你對比翻再前一個減息週期，其實佢之後嘅爆發力都係好高嘅。不過其實咧，如果股災真係到嘅話咧，有機會金都會落嘅。點解咧？因為啲資金會勾翻喺黃金出嚟咧，黃金走翻入股市嘅。係，但係之後通常股市要升啦，就係可能譬如有 QE 嘅政策啊咁樣，咁嗰陣時嘅黃金咧。先至係升得最勁，甚至有機會突破埋以前嘅高位嘅。即係基本上，你呢一波其實都升咗唔少啦。係啊，咁你要回翻一定嘅程度，跟住即係好似之前呢個咁。呢個其實係一個08年10月就即係其實當年金融海嘯嘅股災底部嚟嘅，所以金其實嗰陣時都係搭咗落嚟㗎，有高位。因為啲資金要勾翻出黃金走翻入股市啊嘛，咁你即係嗰陣時1萬點啫嘛，恆指都係，咁你啲錢梗係入股市好過擺金啦。但係你之後 QE 一路開始，咁你啲金都係一路會爆上嘅。係啦，咁不過我唔係最睇好金，反而銀先至係，我覺得係最高爆發力。點解會睇好銀咧？因為銀都其實我哋好後期先有人講開銀啦，咁啊同埋銀都比較落後啦，仲有就係啲價咧都比較波動嘅喎。係啊。咁你銀係會又點樣去部署？點樣留意咧？點樣？銀就槓桿大啲喎。喂，波動性會大好多。阿 K 乜已經想問阿 Perry 乜運未啊？乜運未？佢應該想問你買咗乜嘢？佢打錯字啦，係咪打速成啊？佢好想啊！有冇啊？密運啊！你好似啱啱做人老豆喎。係啊，試下先。我咩啦？我家紅啦，我仲未紅啊，我仲紅緊嘅。紅緊啊！係啊。俾人夾緊都夠紅係嘛？梗係啦。紅到咩位唔紅啊？夾到咩位先敗走啊？敗走而回啊？27,000先啦，唔使咁急啊，我覺得。但係你嗰隻揸緊咩啊？你揸緊熊仔㗎，幾遠啊267。我嗰隻遠喎，好似成500-600點嘅喎。我買咗都唔理啦，唔使驚啦。基本上你唔係驚係嘛？冇錯冇錯。咁樣抽上嚟，你唔係真係以為仲有得直接上都回一回嘅。咁你可能講係橫行都唔出奇嘅咁樣。但係咧嗱，見阿 Andrew Book 喺度揾緊白銀嘅時候啦，咁啊不如我問下你咧，嗰個環球大市嗰啲你點樣睇先嗱？因為咧嚟緊
大家都係觀望緊今晚有冇蘋果嗰個發布啦。之後咧，德國又話係搞一啲刺激經濟嘅嘢啦。咁英國有硬脱歐嗰下啦。咁你有啲乜嘢因素係覺得你可能而家係叫已經升完個港股升完咧？因為你見阿爺好硬淨，自嗨嘅喎，成日都。阿爺勁啊！呢排降準嗰單嘢。係咯，好勁喎，手嗨刨。佢係勁咯，但係你知港股都係唔爭氣㗎啦。即係我哋自己都有自己墮落嘅。呢句邊一 part 墮落先？邊 part 墮落？個股市啫。OK。講緊股市啫，因為我哋寫唔緊行，美股升，我哋又可以唔升嘅。係啊，阿爺升，我哋都可以唔升啦。所以呢一下同埋你嚟緊美股咧，你係炒佢嚟緊今晚好似唔係講減息啊？係又話嚟緊有可能 QE 啊，有升咁樣。咁你美股可能有一轉嘢，但係再爆上可能會爆多一轉嘢。好彩呀！但係美股呢排啲數據其實都唔差喎。其實唔差㗎。係咯，佢咁好嘅數據，會唔會令到其實冇咁快減息，而令到個市可能都？反而嗰個即係減息嗰個期貨預期咗，佢話一定要減喎。係啊，佢本身減話0.2佢開頭好硬，仲話 one off 添啦，就話就減一次，跟住又加翻咁樣噶嘛。跟住但係嚟到期貨嗰度已經表達話市場都預期咗0.2啦，係0.2啦，最少啦。你點都減落去，咁其實即係你又開始翻個減息週期咯。即係你逆轉唔到嗰個趨勢啊！即係你都覺得咧，美股應該都會再減息㗎啦，可能都會打爆嘅。咁但係港股就已經港股就已經點都唔起啦。港股就可能起到頭啦，大家明㗎啦。堅定嘅嘢，我覺得就好難搞嘅。喂，但係啲觀眾聽完你講完之後咧，特別即刻想嘔啦，係啦，即係話牛軍信心大增，係嘛？有慧根。嗱，我本身咧都即係覺得咧要牛噶啦，咁啊因為都夾到嗨嗨啦，我都俾即係你冇咩啊轉牛啊想？頂你我跟你同船啊，同船完之後啊，夾到扁鬼咗啦，你骨都唔見埋啦，咁啊跟住咧我又睇咗啲數據啦，因為話嗰10大持倉啦，嗰度啦，係啦，星期一禮拜睇啦，係啦，因為上個禮拜咧其實都見到咧真係大戶係夾得好硬嘅，因為你增加咗成7000幾張。哦係7000幾啊？係7000幾張啦，咁啊搞到個市真係夾到啦，你點樣紅咧都夾扁咗咁樣啦。咁但係今個禮拜係好明顯咧減咗3000幾張，咁啊呢個減幅其實都叫幾大㗎啦，大數嚟㗎啦。係啊，即係如果以前經驗嚟講，如果減得咁多嘅話，基本上都跌得金嘅。都跌得好金㗎，跌得金，咁所以你就覺得上面個頂位咧就可能27000啦，頂到盡。其實我冇遇到咁高喎，啲下夾都多咗咯，已經啦。哦，即係而家呢個位，我諗今日已經跌㗎嘛，諗住。係。大家夜期啊嘛，仲夾緊啦。夾啊！你會唔會覺得好？等埋美股啫。喂，啲人話你面色暗咬。你睇咁樣咁紅，買翻啲 highlighter 俾你加翻啲。唔好逼我啊！即刻轉牛啊！我即刻轉牛啊！唔好逼我。大家就死啦，係嘛？唔好逼佢啊！唔逼得㗎，各位唔好逼佢啊！我即係轉牛啊！我即刻買10蚊牛先。喂，搞到我跟完你之後咧，我都即刻好似印堂發黑咗咯，所以諗住即刻你坐開啲啊！你點啊？今日真係揾 Angel 坐中間隔一隔先㗎嘛。係啦，見你面色咁紅㗎啦，可能有運行啦。我哋兩個都係紅喎，但係你兩個都紅軍嚟。佢紅潤嚟㗎，隔一格㗎啦嗱，我已經唔同你玩指數牛熊啦。係咯。喂，咁啊，Angel，你頭先講咧話白銀嗰度揾到未咧？係啊，得唔得？揾到。未揾啊？咁有佢啦，呢排抽得勁啦。我覺得白銀嘅升值潛力係比黃金高好多㗎。係。因為其實咧，你知唔知？如果喺即係呢個地球嘅儲存量嚟講咧，你估黃金嘅儲存量多啲定係白銀嘅儲存量多啲？你咁問應該係黃金多過白銀咯。你咁問嘅話，係啦。有醒啊！佢咁問我個，原本我唔知咁樣。即係不過如果你以整個地球嚟講咧，黃金一定係罕有啲嘅。係啊，罕有通常就1比16、17度啦。哦。即係但係咧，你白銀因為咧經過咁多年咧，其實白銀係有工業嘅作用。哦，係工業用途。係。咁你工業作用其實消耗咗好多白銀㗎啦，已經。咁你其實而家如果講真係攞到出嚟嘅白銀咧，係比較仲比黃金少嘅。係。咁其實而其實咧白銀嘅嗰個開採量咧係逐年
已經減少緊嘅，因為就嚟其實係好難再掘到白銀㗎啦。哦，原來咁㗎。係啊，白銀係咪即係呢啲啊？即係純銀嗰啲啊？係啊。嚇，咁珍貴㗎？好珍貴㗎。咁我咪應該長期 keep 住喺保值啊 keep 住啊。理論上係可以嘅，即係我要買實銀擺喺度。哇！原來咁值錢㗎。但佢波幅勁咯，即係如果炒即係唔係實貨擺喺度嗰啲啊？如果即係我嚟炒個白銀嘅話，例如即係好激嘅，一日可以打埋你倉又上咯。哦，咁樣，我好少玩銀。唔係，不過通常我就有咩其實我有長揸咗白銀好耐㗎。哦，咁我得長揸嗰啲啊。長揸我都係實銀啊，定係即係實銀同埋呢個紙嘅，即係嗰啲叫差價合約啦嘅銀我都有嘅。咁我之前都應該好多人都知啊，我15蚊買咗。哦，因為我成日都問 Booster 嘅。哦，個白銀有冇得睇咩㗎？係咯。依家係我真係冇研究過銀喎，因為我印象中成日覺得啲銀係啲比較 cheap 嘅嘢。係嘅咩？嚇係啊！啲銀有時係氧化，有時係黑啊，跟住即係 cheap 咁樣咯。原來咁值錢㗎。Silver 應該直接揾到㗎啦。哇 I can show you the world！哇你係咩？阿拉丁佢 I can show you the world。係啊，燈。真係唔知有冇人知白銀嘅曲啊？嚇唔知喎，唔識添。睇下啲觀眾有冇人知？咁我記得你講過咧，之前喺書展講過隻股票啦，咩白貓係啊，港股有隻㗎嘛，炒完啦。炒完啦，但係嗰次你先話會等爆喎，已經爆完添啊！嗰陣時已經得嗰陣時爆咗未咧？嗰陣時都好似未爆。唔係，我記得係金行先嘅。我話金抽上去，即係港股仲未行，港股嗰隻仲未行嘅。哦，你嗰陣時買咧都仲有好多錢，即係仲好多位執㗎，好多水位執㗎。XAG。係啊。XAG。嚟你咁啊？睇下先。XAG。咦 ，Thomas 入咗嚟喎 ，Jovi 入咗嚟 ，Thomas 入咗嚟，大家都係互相支持啊！同學會。SAG 嘅 USD，呢個係嘛？GG 嘅，呢個白銀，白銀我都冇乜點樣。我連睇都冇睇過，冇研究過喎。係啊，白銀我真係波幅大咯，例如佢。因為佢為飲酒喎9月。為飲酒啊？係咪啊？係啊。喂，好啊。你係咪啱啱做老豆啊？邊個？你咯。哇！咩啊？我做咩？唔係啊！嗰次唔知 WhatsApp group 講咩？唔知話我咩刪咗？唔知講咩嘅？刪咗可以打錯字定唔知咩？邊個？梗唔係啦，分都未知啊！我諗住恭喜你，點解講到個邊個大生出咁大嘅？係咯，原來未啊！我仲諗住你個仔啱啱出世，冇理由咁快約你飲嘢㗎。佢唔知講開咩，可能佢打錯字嘅，唔知邊個問我，唔係問我買咗咩，好似問我刪咗咩。哦。係啦，跟住咧阿 Joey 咧就話：你恭喜 Perry 做咗老豆。我以為你真係做咗老豆，仲諗住哇你都幾好腳頭喎，同阿索羅斯差唔多時間一齊做爸爸。我都想啊，諗多咗。唔緊要就快得㗎，揾到阿 Angel。揾到啦。好，咁啊你可以教下大家一個銀咯，因為我都唔識喎，原來咁賺到錢嘅。個銀係激嘅。我揾到啊！大佬先係爸爸。頭先有個圖遮住。有啦，見到啦。你點睇咧 ？SAG USD。大佬是爸爸，係索羅斯大佬是爸爸，係啊，佢係爸爸。係啊。嗱，呢個就係白銀上一個升浪歐債危機啊，就升到50蚊嘅，其實。50啊。哦。係啦，咁其實而家就喺17.9啦，即係前2日都19蚊嘅，去到。係。因為佢追落口嘛。同埋嗱，你有冇留意金落嚟？係啊。係啊。所以其實好抵㗎白銀係。係啊。所以白銀係。但係佢升得好快嘅，抽上去咧好激嘅。係啊。係啊，即係你頭也不回咁樣上到高位。上個禮拜咪抽得，應該係近呢一個月啊，已經都抽得好勁。呢度我都睇到啦。係啊，一抽得好快嘅。基本上15蚊，跟住一抽上去19蚊啦。咁嗰度都25%啦。喂，但我想問，如果買實銀咧，係咪買翻俾都係跟翻嗰個？我知中銀有得買。中銀買係嘛？實銀嘅。buy 定 sell 啊 ？buy。我可以 buy 啊！咁如果我買呢啲銀 ，Kiko 都有。我買呢啲實銀咧，去 sell 翻俾佢哋咧，佢哋係咪都係跟翻呢啲價？通常會低啲嘅，白銀就比較可能流通量細啲咧，變咗佢個差價通常會闊啲。
哦，咁但係我呢度買個 spec 係抵。而家儲定貨，喂大佬50蚊先。得你可以嘅，可以嘅。佢冇理由當世界股啊嘛。買定喺低位買定先啊。白銀已經由6升到依家喎。係啊，其實白銀落後黃金好多。之前你見到嗰個圖，黃金基本上應該升翻到如果銀嚟講應該升到26蚊㗎啦。因為佢個頂之前咪去到即係嗰個三角形底部㗎嘛，黃金係。咁如果銀要追落後嘅話，有機會升翻到上26蚊咯。哦，咁即係而家其實留意金之餘，即係我覺得銀嘅升值潛力係比黃金高好多嘅。哦，因為黃金就真係一個通常都係首飾或者貨幣嘅用途啊嘛。哦，咁你銀其實一來佢嘅罕有度已經係仲高過金㗎啦。係，因為你消耗咗好多嘛。你基本上同埋佢唔通常咧採礦嘅話咧，唔會得一個銀礦咁嘅礦嘅，佢係一啲共生礦嚟㗎。哦，係啊，即係佢可能會搭埋銅啊、砷啊咁其他礦，咁佢通常都係副產品地走出嚟嘅，係，咁就唔會直接開採一個銀礦咁嘅。哦，所以佢個純度就會再所以其實因為其他商品嘅價值咧，亦都低㗎嘛。咁你冇一個即係你冇投資價值咯，即係你開採出嚟但唔值錢嘅嘢，咁除非你其他商品都升咗好多啦，否則嘅話你嘅開採量只會越嚟越低。係咯，我都有呢個問題。講得啱係。就係咧，因為我有帶住啲實銀㗎嘛，咁就係好難 keep 咯，會變色啊、氧化、黑咗啊，成日都用啲洗銀水㗎嘛。咁個價嗰啲係咪都唔會影響？即係如果你喺銀行嗰啲買賣係唔會影響個價。唔會影響㗎。係啊。咁我咪一路帶住到升嘅話，咪買咯。哇，咁正嘅咩？突然之間 keep 我幫你 keep 住先啦。粗重嘅嘢我就 keep 得㗎啦。粗重嘅嘢等係咯，辛苦你啊！等小弟嚟啊，你買我 keep。你做爸爸我辛苦你啊！俾我幫你 keep。所以我之前喺低位都儲咯，因為我覺得白銀嘅潛力係會比金高好多。即係假設佢去得翻高啲，唔好話去到50啦。即係你去翻26，咁你都有差唔多1倍啦。即係如果你嗰陣時低位儲，我係最近。咁你黃金冇可能升到1倍咯，我覺得。咦，我都係幾個月前買嘅喎，即係應該低位度買喎，應該係。都係㗎，幾年低位。哇，好正啊！銀行買要 keep 單，證明買入價就冇問題。哦，即係我而家如果再投資嘅話，就唔係。咦，咁如果計嘅話，其實佢都 check 到我真定假噶嘛？我冇單。佢有晒嗰啲係啊，基本上係㗎。即係我冇單過，就算我真定假，佢都 check 到噶嘛。咁佢就 check 到嘅。係咯，佢都可以去驗完，然之後就買翻。咁個價可能會冇咁好咯，不過。哦，但係都保到值嘅原來。哦。即係睇下你睇佢睇到幾多咯。係。咁我就覺得，如果佢去翻一齊去翻高位嘅話，咁佢50蚊喎，咁呢度仲有3倍啊！咁你揸實貨都唔驚嘅。金你都冇可能升3倍㗎。係啊，我有金㗎，屋企嗰啲金係細粒嗰啲咧，裝一個樽嗰啲咧，有啲生肖嗰啲咧。我都有嗰個金啊，我嗰啲係嗰啲生果食嗰啲咯，生果食嗰啲金咯。生果。今日先買，成咗大羅，我都金啊，少嘢㗎你估？喂，咁但係你除咗嗰啲金即係實金啊，咁你嗰啲合約嗰啲金啊，有冇啲相關嘅股票又係銀啊金啊，可以俾大家玩下咧？港股啊，之前嗰兩隻嘅啫喎，基本上即係1815同埋815。815咯，但係我覺得已經散晒啦。散晒啦，炒上嗰兩隻已經2倍咧。係啦，嗰兩隻已經散晒。隻815冇有玩啊！815冇有玩啊！815其實好正嘅，你有睇嗰陣時咧，係金價抽咗上去咧，但係呢隻係未升嘅，嗰陣時仲係講緊好似4毫定5毫子咁樣嘅。你知我中意睇世界股啊嘛？我留意住呢隻㗎，好爽啊呢隻。因為佢之前關你事咁樣。都係世界就關我事啦。之前一突破咧，呢隻都突破。係啊，佢好正嘅，一路落嚟。嗰陣時講緊1年啊、3個月啊、半年。先嗱，我嗰陣時7月，我哋嗰陣時7月都係係啊，7月嗰陣時講㗎嘛，我就係你一講，我就即刻港股就揾呢隻啦，係啦，我就揾呢隻啦。
跟住嗰陣時係未炒上去嘅，好似追落後咁樣咧，哇！跟住嘭嘭聲。書展講嗰陣時都係。係啊，5毫幾啊嘛。但係而家唔買得啊！而家你啲銀啲價回翻落去咯。你睇幅圖都知散緊貨啦。再嗱，佢呢度其實創咗新高喎，佢都冇再上。唔係睇最大成交量嗰支都穿咗啫嘛，前幾日創咗新高噶嘛又，即係近年新高啦。係，但係佢都冇再上啦。派緊貨啦。你點解覺得呢一隻係派緊貨啊？散晒有冇得再上咧？冇嘅，你睇下大成，你睇淨係睇圖啦，唔好講咩啦，純粹當一樣嘢咁樣炒。你上到去大成交量穿底呢啲位，差唔多穿底都多數係散咗啦，散嘅啦啲股票。哦。同埋你睇下呢下創新高，喂，係咪創新高？即係再上一個頂嘅時候咧，成交量配合唔到咧，即係縮量啊嘛。咁咧證明其實冇乜買盤再追上咧，落嚟呢下穿咧就落翻晒落嚟嘅啦，好容易。即係純粹炒，即係當炒嘢咁嗰度啊，炒完㗎啦，基本上炒完㗎啦。即係其實你睇788，唔係講租唔好意思，又講788添，突然間又講788添，788唔講呢啲咧，唔講啦。炒完。我都想788，係啊，係啦，我哋好多股票類似咁樣啦，788唔講啦。講完嗰個銀啦，仲有邊一隻啊？啱啱你有兩隻。都係115，都係其實差唔多，佢哋兩個都係好似。有關係嘅兩間其實，係啊，關係。唔記得咗有咩關係？應該子母咁樣類似啦。公司咁。都係炒咗轉上嚟咯，同一個位咧，嗱佢仲跌穿晒位咯喎，大成交之後就跌穿晒位。係啊，你雙頂穿頸線都話炒完㗎啦，呢個明顯啦。拗翻一排先啦。拗翻一排啦。係啊。好。所以就算揞上去都唔會上。係啊。所以都唔推介呢啲。好，咁啊，我見開咧，一講開啲圖啊、股仔嗰啲咧，阿 Perry 就好鬼雀躍啦。咁啊，咁啱撞正而家嘅市況咧，又真係呢啲大股唔係點喐，係得翻啲股仔喐嘅。有啲股仔。咁啊，因為啲資金都拋晒落去啲個別嘅啦，玩翻啲細隻嘅資源股啊、燃氣股都收嚟。資源股咧，資源股其實 OK 喎。有幾隻，你唔好話世界大價嗰啲都抵啊。其實有幾隻我望。嗱，而家就係咁樣咧，見你咁 hyper 咧，着咗燈咧，就問下你意見啦，問下你。話世界股啊，大價股啦。1088有冇睇下神話？1088升咗幾日㗎咯喎？升幾日？由1088業績前已經開始話有升啦。係啊，有升啊，即係唔係我覺得長遠啫，即係長遠睇啫。1088我覺得 OK 喎。OK。即係原因係咩咧？穩陣咯，息高咯，而家7厘幾喎，係咪啊？1088睇下先。哦，即係你諗住係長揸。長揸，唔好成日話我炒世界股炒上炒落。哦。我睇下間唔中俾翻啲穩陣嘢大家玩下咁。開翻呢一度啦。1088顯出我個人幾穩重先得㗎。好穩重，一睇你嘅資料穩重，跟親你冇死嘅。係啊，係咁咪識自走位啦。梗係啦，梗係啦。講完我自己都驚。咁準係嘛？唔講係啦。1088點睇啊？一講就即刻回啦，1088係嘛？係咯。屌係喎，真係唔講由自可，一講點解咁嘅？唔係夾唔啱 timing 上嚟啊嘛！上個星期我都想講嘅，喂6厘幾喎，我覺得呢啲穩陣啦。嗱，你話內銀唔穩陣啦，你話內銀你嗰個即係負債啊嗰啲槓桿多，咁呢啲槓桿低啦，佢本身即係嗰個負債嘅公司嘅話，咁仲有喂6厘幾喎，想點啊？ 6厘幾，跟住業績又好啦，業績又好係咯。咁但係會唔會相對穩陣咯？同埋啲資源股要碌晒落嚟啦，佢廿幾蚊碌落嚟㗎嘛係嘛？嗱，我就係想問一個問題，就係因為資源股咧，好似暫時喺低位度反彈翻啲啦，但係會唔會只不過係一個有反彈冇大升彈散格局先？因為即係咁你其實真係玩嘢啊！呢個人哋唔敢玩啦，升咗咁多掛，人哋穩陣咧。咩？咁我長揸冇話即刻有咩㗎嘛？咁啊，如果長揸又唔係呢個位買咯，我覺得已經彈高完咯。咁你可以嘅，我覺得唔係咁你可以分3注喎，叫你一注個 all in 㗎嘛。你又驚 miss 咗個升浪嘅話，咁你咪咩咯？你唔知幾時完嘅話，你有分3注啊嘛。第一注輕注買住先咯。哦，有觀眾問啊，話你要知道今年冬天凍唔凍喎？凍就炒得起，唔凍就 GG 喎。好叻嘅啫，唔會慘啊！講中我心，其實呢個我想講話，冇錯，冬天梗係要搞下呢啲㗎嘛。咁啊，而家又炒定係嘛？都可以嘅，搏搏。咁多個月已經諗定啦。計啦。咁你唔諗定打邊爐？打邊爐亦都 OK 喎。係咯，海底撈你唔諗埋。海底撈貨好多啊！呢隻梗係多啦，絕對多啦。我呢一定會，一定會。佢話嗱，你有 fans 支持你啊？阿 Jovi 咧問啊，第一注 all in 買咩好啊？如果一注 all in，一注 all in 啊？唔會買呢隻啩？買黃金啦，注 all in 係。哦，不過我俾你咁講，我覺得買銀好似好啲喎，係咪？買銀都得。
係咯。但係港股有冇隻銀嘅？冇揾 ETF 都冇喎。美股。美股係要揾美股。美股係咪有3倍嗰啲㗎？都一樣係。唔知喎，真係。可能會有。我就係係差價合約嚟嘅，我嗰啲。你同埋有實銀。實銀。喂，除咗講完41088之外咧，有觀眾問你嘅1951點睇啊？嗱，大家都係估仔啦。1951嗱，冇亂咁講嘢添啊！1951。1951，望下先啦。係啊。我呢隻好之前吹咗好耐啦，咁樣新值。呢隻股票講嗰啲咩有名你叫新值股啊嘛。係啊，搞啲雪輪啊嗰啲啊，10幾廿係啊，10幾廿輪㗎嘛。佢 IPO 上嗰陣時幾多錢啊？望下先，睇唔睇到啊？睇翻幅圖，即刻開俾你。係啊，呢度一浸。我記得佢 IPO 嗰日咧就係啊，呢個位好快落翻落去嘅，第二日就穿。好快嘅，西啲貨先。咁呢下就向下點啦，可以穿一穿，係咪穿咗嗰個 IPO 價㗎？係啊，跟住咧嗰啲人仲話 Gigi 添。係啊，喂，邊有咁快 Gigi 啊？基金圍晒貨啦，呢隻唔使諗啦，啲大價股，呢啲咁正個質地，跟住而家篩完呢下之後，咪夾高咯，上咯。但係點講呢隻未必會升到咁多，即係唔係話即係好似我之前送呢隻市值好高，幾百億㗎都。跳翻出嚟可以。咁唔會好似嗰啲炒到咁勁。係啦，就唔會話幾倍咯。係，因為已經好高市值啦。係咪啊？係咯。呢度隔離。呢度。係咯。你即係唔係嗰啲講緊幾億市值嗰啲，你預炒幾倍，即係嗰啲咯。但係你要你基金都要走貨㗎，你30%走唔甩啦。講真，少則。咁你個上市價係幾多？望下先，幾多啊？撳嚟撳去，計佢9蚊。你上翻12蚊，夾上去慢慢派，正常啊。係。呢啲例牌㗎啦，少則啫，其實可以夾高啲嘅，咪睇住個勢走咯。呢啲如果你有貨好簡單，你最好係低位買咗啦。嚇！如果你低位買咗，咁你咪由佢咯，一路上未回翻落嚟，你唔使理佢㗎，咪由佢睇下會唔會再抽高啲，抽15、6蚊呢啲逐個位睇咯。哦，就唔使咁急放住啫。如果你低位有貨啊，係我唔知你有冇貨啊，佢冇話自己冇貨。如果你冇貨嘅，你想追嘅話，你睇住大位嚟玩咯。你而家買唔穿，如果你11蚊你唔穿，咪揸住先咯。冇咁快嘅，佢唔係即刻搭翻落嚟噶嘛，佢上到都要派一陣啊嘛。但係你點樣睇到咧？嗱，因為啱啱你講開咧，見你哇好有技術性咁分析啦。呢隻 OK 嘅其實。嗱，我又想問下你啦，其實你見到呢啲股仔咧，我知你都揸咗好多貨啦。咁啊，有邊啲股仔咧係其實話睇基本面，可能睇基本面行先嘅，定係話其實睇啲圖散唔散，定係話其實睇成交嚟決定嗰隻可唔可以長揸，定係散晒，定係點樣咧？明你會點睇咧？最主要睇下你嗰隻股係咪即係嗰啲實業股先，係咪即係？咁呢隻好實業啦，係呢隻係啦，冇錯啦。咁已經係啦，你分開咗。咁如果係唔係即係莊家股嘅話，呢啲即係實業股嘅話，你要睇翻佢嗰盤生意得唔得咯？有冇堅力啊？冇炒作空間啊？咁樣咯。如果你話好似我上次俾你嗰隻1949，話呢隻抵請食飯啦，咪啊你哋爽先。係咯，但係你講完之後咧，夾咗上去之後咧，第二日唔知隔咗好耐之後跌咗80定90成。你啲係正常，你其實嚟就係呢一個咯。我好記得嘅，你真係要嗱，我都想請你食飯。你應該請翻我轉頭。嗱嗰陣時話我派貨啦，嗱而家高手派貨，越派越高。嗱，之後咪啲嘢嘔翻晒出嚟。個幾梗係啦，喂3個幾你仲唔食走啊？沽晒啦。咁你點樣知道呢啲位要走先？唔係，好簡單，你個人唔好貪心先。呢啲基本動作，記得細價股。賺咗1倍嘅話咧，嗱我哋個幾買啦，我哋同我一齊啦，都係個零買噶嘛成本價。咁你升到兩蚊呢啲位即係1倍啦。咁你點都食一半留一半嘅啦，即係留翻啲貨咪你零成本先啦，手貨。咁你可以有佢 free flow 啊嘛，佢唔一定係直線上噶嘛，佢可以落翻落嚟，即係喂衰一陣可以炸翻你落1.2先再上都得㗎。我哋見我衰格到翻落係咯，1.2再上翻去，即係大把啲咁樣，佢犀利。咁你如果你重貨嘅話，你咪坐唔穩咯。你賺唔到後邊嗰度咯，咁佢呢隻算好咯，直接咁樣下同你砌上去，砌到上3個幾，咁你話喂，我點知幾時走啊？咁樣，係咯，喂，好簡單啫。你成交睇唔到喎，其實。唔係，你睇到咯，呢下成交咯，呢度上到嚟嘅，你睇下呢個尾巴啊嘛。但係呢下成交都。唔係，你冇睇咁大棍先，其實呢棍咧已經係講緊2億幾㗎啦。係啊。但係你再之前嗰一棍啦，嗱，再之前嗰一棍其實冇得睇嘅喎，即係你可能要去到中間有一個咁嘅位先係叫做話可能俾息農你開始大成交啦，要走貨啦。你走係啊，你可以咁講，但係其實呢日咧，
我嗰陣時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睇盤路啦。如果你勤力啲咧，你如果即係揸咗貨，你可以睇埋盤路咧。你嗰日咧見到佢3蚊嗰個位咧，其實佢係你做咗動作係見到佢曬緊貨嘅，即係其實你阿林你知啊，即係佢其實排晒盤喺左邊噶嘛，引晒啲散戶排盤，跟住就縮牌，跟住就俾散戶食晒。其實嗰幾下全部都係曬緊貨動作嚟嘅，即係你已經睇實盤路咧，你 feel 到佢已經係開始要做呢樣嘢啦。咁你話喂，我唔得閒日日望住個盤路喎，咁點啊？咁你唔好玩股仔啦。咁好簡單，你唔睇得喂，你上到呢個位學你話齋，即係咁大成交量。咁你仲唔走咩？頂呢啲位咁實走硬㗎啦，因為你計佢配咗幾多股出嚟，我當呢隻可能2億股先算啦咁樣。你計呢個成交量，呢下已經2億幾啦。咁你就假設佢換手咯，全部真係莊家派晒出嚟啦。咁呢度已經夠數2億幾佢派晒啦。咁你仲會揸住㗎唔揸啦？老死沽晒啦。就係咁啫嘛。你講一次話咩啊？即係假設嗱，如果呢隻股票佢 IPO 價上嘅，咁佢有2億股啦。咁你唔好理佢啲貨喺邊度，就當2億股。咁你上到頂。呢度已經爆咗成2億幾嘅成交量嘅話，咁你晒出街咯。係啦，我當假設真係過咁，你咪應該沽晒咯。咁你仲冇揸嘅價值啦，已經係嘛？就算呢幾日你唔知嘅，譬如呢唔係呢個大成交量，呢幾日大成交量，可能呢度我當呢棍啊，呢棍開始呢度已經2億嘅話，咁呢度喂我老死我唔揸啦，我沽晒佢啦，仲同你搏咩？唔同你搏命咩？即係嗱，即係你要炒細股你有技巧嘅，即係你要知道個莊家大概揸幾多，你知佢成本價之外，仲要大概佢揸幾多貨啊嘛。譬如佢供股都係㗎，佢供股譬如佢供咗5億股先算啦，揼咗5億股佢喺個莊家手上嘅話，咁如果呢個人爆出嚟5億股你唔走啊？即係你已經假設佢真係嗰下就已經沽晒貨出街啦，咁你仲同佢揸住，你咪好大鑊咯。即係你咪就係接下來就係呢棍嘅啦，你唔走就係呢棍嘅啦，9成㗎啦。係啊，嗱咁9成完之後，其實都散晒啦。係啊，但係好多人問我嗰陣時先問我，仲冇得炒喎。係啊，我記得嗰日咧就好多人話撈底，撈底係啦，因為佢唔會淨出，即係買翻晒。你見到呢一支腳喺下面細細支腳咁樣啦。咁係咪代表就已經散完之後咧，要等翻佢收乾一段時間？咁啊，先可以再收夠籌啦，收乾一段時間啊，先可以再買翻咧？定係其實呢隻已經係永不錄用啊？其實好簡單。如果你想判斷佢得唔得咧，即係大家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咁樣暴跌咧去買嘅，因為其實危險嘅。但係你可以即日好快手咁樣咧，就可能即刻賺得啦。咁如果你即係話我想 hold 住睇下會唔會上翻，即係彈翻成30-40% 嗰啲咧，都有機會嘅。但係我會即係如果睇翻仲冇得炒嘅，首先你睇下佢會唔會橫行先啦。即係喺個底之後橫行，因為橫行佢捉翻底嘅話，即係證明有個莊家托住頂住啊嘛，即係證明佢嗰個位收翻啦。咁呢隻股票就可能有機會再炒翻上去嘅。同埋你想再 confirm 啲咧，你睇埋 CCASS。你過2日你 T 加2制度啊嘛，咁你過2日睇翻 CCASS 睇下頭嗰幾位倉散咗幾多咯，你仲睇下頭嗰幾位仲揸住幾多貨咯。咁你咪大概知道啊，係啦。你但係佢批咗當2億啦，咁原來我上到去原來佢頭嘅散咗1億啫，仲有1億股喺手上面嘅。咁你預計佢都會再托水，即係預計佢可能。但係你睇到佢曾經 too late 喎，隔咗 T 加2。唔係，佢所以咪話要橫行先有個買入嘅機會咯。即係我唔中意一跌落嚟呢日，喂譬如呢日咁樣。我唔知佢咩事啊嘛，我唔會呢日買咯，唔會呢日買咯。係啊。咁而家佢咁樣算唔算叫橫行咧？其實喺頭幾日都叫落翻啲嚟嘅，但係之後嘅日子咧，好似真係橫行緊啦。你可以咁睇嘅，其實佢8毫子，我觀察啦，因為你最少如果佢咁樣橫行收貨咧，佢最少都有翻個半月彎1個月咁上下。你咁快唔使咁快入破入去咯，即係佢唔會即刻就會而家打機咩即刻上落落咩唔會噶嘛，即係你唔使咁快去撲入去冇個風險咯。係啊，你乜你睇我哋啲賺咗3倍，諗緊去邊度玩，食啲咩好嘢嘅時候，你諗搏唔搏佢啊？即係人哋已經賺緊大錢嘅時候，點使錢你仲喺度報風險撲入去唔抵搏啦？咁你睇定啲先啦。佢就算做嘢都唔會即刻做啦。你賺完大錢，你會唔會即刻又想做大咁急咧？唔會啊嘛。係咁啊！另外呢個觀眾咧即刻有問題啦，就問啦點睇咧？嗰個 John 咧本身係咩價位買嘅貨？啲貨係咩價位喎？呢個都係想知道嘅問題啦。即係譬如以呢隻做例子啦，咁啊點樣知道係咩價位啊？呢啲其實你新上市嗰啲 IPO 其實好 IPO 易睇，好睇嘅就係 IPO 價。係啊，咁你話供股配股，你咪就係嗰個價咯。嗰個睇個價咯，咁其實 IPO 其實都有啲唔一定係你可以話嗰個價嘅，但係如果你要睇翻招股書咧，有陣時候咧，即係其實我可以舉個例子俾你啦，110嗰啲啦，小米啦，咁佢 IPO 價18個蚊㗎嘛，18蚊㗎嘛，但係其實你知唔知個莊家幾多錢成本咧？講真，幾多啊？幾毫子啊？因為佢有 A 輪、有 B 輪、有 C 輪嘅。
嗰啲融資嗰啲先至係真正係佢嘅成本價咯。其實佢一上市已經係高市值上噶嘛。其實佢一上已經贏咗啦。即係你知嗰度就係一上已經係高估值贏咗10倍。係咁使落嚟咯。係啊，所以係啊，你見到個股價咪就係你要，所以同1949嘅分別就係咁咯。你要見到喂點解小米呢啲可以一直咁樣落嚟？可以肆無忌憚咁樣一路沽一路大成交落落，因為成本極低啊嘛，係因為成本極低啊嘛，係咯。咁呢個世界嗰個 IPO 啊，就係佢成本，所以佢咪點解要打上去咯？就咁解。但係即係咁講話，其他嗰啲股票如果新上嘅話，就睇埋佢 A 輪、B 輪、C 輪嘅價位。你都咁講嘅，如果你細心啲睇，有啲因為有啲冇噶嘛，冇 show 係有啲冇直情就係嗰價，你可以當係 IPO 嗰價咯。但係多數都係 IPO 嗰價就係佢嘅成本價嘅，你可以當住呢個樣嘢。係啊，咁你除咗呢啲。特別啦，咩同股不同權呢啲，即係特別啲咯。呢啲就因為真係要港交所嘅特別嗰啲咯。酌情處理嘅。即係個閘，所以你問我頭先話海底撈嗰閘，即係佢成本價太低，你可能同佢玩。即係你好彩有啲3690咁樣，個裝夠硬同你打翻上去。即係你有機會係咯，美團呢啲同你篩完啲貨落嚟，即係篩咗腰切一半嘅股價，再同你炒翻上去。即係如果個莊有啲咁實力，可以同你咁樣玩。再唔係就好似小米咁樣直落都得嘅，佢可以唔炒翻上嚟俾你嘅。係啊，咁你都係即係你點都輸俾嗰啲小米，你19蚊沽你又贏，18蚊沽你都係贏，10蚊沽你，即係其實沽到落去7蚊、8蚊、6蚊、5蚊都係贏你。佢都係贏，仲係贏緊倍你倍數添。所以佢而家話喺9蚊嗰啲回購咧，要再 call 佢嘅話咧，或者佢啲出手機新消息 call 嘅話，我覺得真係其實揾命搏。揾命搏㗎，你好難同佢玩嘅，因為佢成本價太低。你自己睇佢 option 你都知啦，佢出 option 俾自己啲員工咧，講緊係哇幾毫子。係啊，幾毫子嘅，即係其實佢一出一沽已經賺10倍啦喺市場嗰度。咁佢又醒嘅，佢自己喺高位嗰度洗咗落嚟之後，17蚊啊，跟住上市啦，跟住係咁派落嚟啦，派到你班人跌晒之後啦，跟住嘔翻晒之後，佢低位再8蚊嗰啲回購嘅，佢又醒嘅，即係8蚊再揾一輪，係啊，低位再同你拖一拖咁樣噶嘛，有人嚟，唔係咁咪即係同粵文嗰啲一樣，粵文。係咪772啊？我唔記得咗。772啊。772係啊，粵文呢啲又係高價上，跟住就係喺低價同你喺度一路攞，即係606係咪6060啊？6060都有，係咯，都係即係同一個玩法咯。呢啲就係高市值上，一上已經贏咗你，即係佢唔需要喺股價，即係唔需要炒高俾你賺啊，基本上。係啊。佢自己向下踩，佢自己冇賺。佢就係諗方法點樣俾啲基金走啫嘛。咁佢個喂人哋啲成本咁平，你邊個位走都贏你啦。所以你好難呢啲股咧，你好難同佢玩就咁解咯。即係我唔太中意呢啲嘅，即係我冇買呢啲嘅，我唔見人買。因為粵文我有抽啦，抽咗第一日放啦。咁醒啦，最醒嘅呢啲。好彩抽到一手咋。係啊。喂，咁唔係你抽咗幾手嘅話，第一日放都正啦。好難抽，好似好難先抽到手。好啊，係啊。嗰段時間係成日都超額。係咯。好似10定5。個個當中咗六合彩咁樣。中六合彩啊！嗰下真係，所以第一日唔使諗噶啦，即刻放噶啦。知道根本上。你諗下粵文做啲咩嘅啫？其實基本上都唔係即係冇乜賺錢咧。睇書係啦，版權啫嘛。你劇好簡單一樣嘢，你諗劇本，你劇本寫得好劇本啦，你覺得你用幾多錢買佢啊？劇本唔值錢係咯，1000萬2000萬。大把大學生、大佬啲大學生自己去寫啦，係咯。咁你完全都唔會 support 到嗰個盈利啊，個股價。咁你知道基本上都係炒個概念，就知道係炒完就第一日就炒完。係啦，一在乎可以炒幾多，咁你一日炒完，咁你咪拜拜咯。你而家冇噶啦，你而家都唔使點樣理噶啦。嗱，咁講開個市況啦，嗱，好似頭先講咗話，邊啲你中意嘅心水嘅股票啦，或者邊啲你唔中意啦，咁有冇邊啲係嚟緊？聽日你會覺得要報住嘅股仔咧？因為你都知道，嗱，而家個市都係專係玩翻啲股仔噶啦，咁啲氣氛都唔喺啲大價股嗰度噶啦。咁我又知道你好多股仔喺手嘅，有邊啲係你會覺得聽日啲觀眾未買嘅話要留意住？或者呢一個禮拜啦，啲觀眾未買要留意住嘅股仔咧，同埋你睇好呢啲股仔嘅原因係乜嘢咧？好啊，我就2189啊，大家唔知唔知2189啊？嘉圖呢隻？呢隻啊？係啊，呢隻啊。嘉圖？係啊，做咩你有買啊？唔係。你有興趣？嘉圖唔係，應該唔係嗰隻。呢隻上咗3個月，安老院嘅呢隻。安老院營運商咁樣嘅，係啊，呢隻。咁佢又係新上市3個零月咯。呢隻都係未炒起嘅，而家仲平過佢 IPO 價，佢 IPO 價好似幾多？6毫子啊。係。一樣啦，同個 pattern 啦，一定要攞落去你睇下
最低嘅4毫子，嘥你 IPO 貨例牌㗎啦，呢啲動作唔使諗。咁即係你本身覺得佢老人院嘅業務 OK 啦，咁你使唔使睇佢過穩業績嘅嗰啲數啊？使唔使睇佢嘅數？數佢話齋水。咁冇人叫你睇 NAV 嘅。OK 嘅，呢啲已經可以超出呢個概念。即係數就唔使啦，唔使睇啦。但係你睇佢個業務嘅基本面就覺得有前景嘅，有炒作空間嘅。係啦。咁跟住 IPO 而家又守得住啦，好靚仔啦，咁啊都唔係點樣大散啦，只不過係震一震你啦。震一震啦。係啦。咁震完之後就見佢。你見佢都翻上嚟，都5毫零呢啲位都有誠意嘅。哦。咁你最緊係破咗發就一路向下踩啊嘛。係。你驚呢啲嘛？咁而家佢再咁兜翻上嚟，係兜翻上嚟，咁我覺得 OK 咯。呢啲即係篩完一轉 IPO 貨應該上，因為我睇 CCASS 咧都乾嘅。係，咁你再睇埋 CCASS 乾唔乾？乾㗎阿婆，別嘅。要加啲潤滑。睇 CCASS 啊。係。個 CCASS 睇得嘅咩？係啊。唔睇得嘅好似。睇得。係咩？睇得㗎。睇得。係咩？可以公開咁公開嘅？上次又話唔俾睇嘅。睇得。咁樣㗎？有講話唔俾睇咩？係咩？睇咯。唔係佢隻咩2189。睇得啊。係啊，OK 啊，係咯，冇所謂，精緊中文一樣啫。係啊，所以見到即係都例牌啦，同 IPO 嗰啲一樣啦，都係25%到，係啦，7成幾擺翻落個 CCASS 嗰度。咁你頭嗰幾位呢6名券商已經揸咗。即係除翻7成以上㗎啦，咁都貨源歸邊㗎啦。咁你見呢啲全部千幾萬股嗰啲，7成唔係 CCASS，其他呢啲就喺度。即係街貨量嗰度咯，係咯。街貨量其他。即係再計翻呢度咯，即係總佢哋總大概我今日都有計17%到啦。呢一紮頭6位17%，咁你17%你除翻呢度24.85咪即係7成幾街貨係歸咗邊咯？係啊，即係簡單啦，呢啲即係牌面啦。咁你底嗰啲梗唔使講啦。係啊，咁呢啲講真，你而家個市值講緊呢隻股票5億幾，5億零係嘛？係咯，189係咯，5億幾啊嘛，5億幾。咁你主板殼都咩啦？都講緊5億啦，走唔得啦。咁你唔好仲要計佢 NAV 喎，你再計埋 NAV 集資淨額嗰啲 kick 啦，咁5毫幾呢啲一定低估咗㗎啦，即係最少都值6，即係最少都7毫子咁上下啦。即係如果你即係計過嗰個佢應有嗰個價值啊，如果計埋學價咁計，咁呢啲咪買咗同佢坐下咯，可以。即係等炒起啦。同埋咧，咪要睇埋成交咧。其實佢一路上翻嚟冇成交喎，你見到佢。係咪要睇埋成交？我就係想佢縮成，我就係想佢縮成交啊！係啦，而家佢唔縮我先驚啊！因為佢冇咁成交啊嘛，即係冇派到㗎嘛。係啊，冇派到㗎嘛。頭兩日就散接啦，接翻上嚟冇派到啦。呢啲就真係坐得。係啦，坐得咪好簡單。佢批2.5億股㗎嘛，呢隻一出嚟 IPO。2.5億，咁你睇翻第一成交量，其實都係講緊億零啫嘛。1.5，咁你就算假設真係佢不敏價，當佢輸俾你咁樣，咁咪輸賺少少，咁樣沽晒出街啊！佢都沽唔晒啦，仲有成仲有成4-5成貨喺手啦。咁你話喂，我嗰日唔 firm 喎，即係第日唔知咩事喎，咁你咪睇翻 CCASS 睇佢冇散到咯，冇散到。咁咪即係證明佢篩完之後，咪就係可以坐到等上咯，即係炒上。哦，係。喂，除咗呢隻之外，仲有咩故仔啊？哇，好多我數唔晒。咪講幾個 number 嚟啊？咪1920大家都知啊。1920，好多人講呢隻，呢隻我先驚，好多人講，好驚啊！而家好驚啊！但係啲成交都唔係好多嘅喎，係得嗰下多。係咯，呢下啫，上去頂，佢又未穿啊，唔驚啊，未穿底啊。你可以當回嗰陣時量縮添，咁靚添幅圖你咁講，即係起碼未穿底啊。穿咗呢個陽燭底嚟嘅。係咪整完個旗形又再？係咯，可能旗形再寫咧。佢一定呢啲可以坐下㗎，呢啲 OK 㗎。1920都坐得。係咯。咁仲有啲咩買得啊？哇！我哋上次係咪介紹嗰隻？今日啲大麻股咧，今日先第一棍喎，得唔得啊？2327。2327呢隻我去望下先。今日先第一棍啦。美瑞康呢隻之前係咪做咗財技㗎？佢之前好似玩過一轉啊，我走咗㗎啦呢隻。唔係一直都係搞緊大麻㗎。係咪之前係咪供完股先再講呢個概念，定係配完股先再講呢個概念啊？望下先，佢係做過財技嘅。
我冇留意到啊，但我記得嗰陣時一提咧就話唔知咩減咩大麻，跟住一升就升幾轉啦。係啊，我個幾個唔知個半嗰陣個時放晒㗎啦，走一排呢排跌咗咁多我都唔知。係啊，跌咗好多炒因為我通常賺完啲股票，我賺完嗰啲我就掟咗。係啊，仲唔積氣啊？但係大股仔仲有係啊細喎。唔係，因為之前買咧，我記得咧，好似呢啲位嗰陣時候咧，唔知配個股定係供個股嘅。我呢啲細股咧唔係立亂買嘅，你要等佢出咗財技你先買㗎嘛。係啊，你要等佢出財技咧，你先有個價買嘅，都唔知配股㗎。你睇翻好似3月頭望下先。2327嗰陣時就係加埋大麻呢個概念咁樣，先一次過炒上去㗎嘛。anyway 咁樣啦，所以其實你見到上到去咧，幅圖都散㗎啦。係啊。上到去幅圖散啊！係啊，大量成交咁樣穿翻底呢啲，可能仲有啲貨尾未散，咪順勢可能炒翻上去咯。但係我又冇跟喎呢隻而家。可唔可以再追多棍啊？哇！咁你要睇住位玩啊。係咩位睇？咩位得咧？細股易啫，你睇住佢嗰啲5毫子啊、6毫子嗰啲位咯。如果唔穿嘅，你咪一路揸住咯。係啊，逐個位睇咯。我睇嘅新聞全部都係做緊大麻。係啊，佢食住個概念去大麻股去炒㗎嘛。你5毫子呢啲位，如果你真係追咗嘅第一棍，咁你都係當5毫子啫，咁你咪揸住咯。而家6毫1，如果再上，睇下佢有冇力再上咯。係。但係就我覺得去翻之前過6嗰個位就難啲啊，我諗，即係你話睇到咁高嘅話。哦。係啊。咁即係可能只係走短線咯，係啦，好短線，走短線咯。未散晒啲貨嘅時候，係咯，因為始終佢又未乜大嘅財技出嘅話，好難 expect 佢真係會炒一轉軍呢啲嘅。記住啦，2189。係啊，2189有興趣可以玩下，小注無妨。係1920啦。係啊。1920。係啊。有觀眾問咧，問下啲大價股啊，嗱 ，Cat 吉利Cat 比亞迪咧，佢以前就好中意車股嘅，但係近排成日都講隻2318啦。比亞迪點解唔講比亞迪㗎？嚇，講完啦，啲車股要升都升晒咯，而家都係水尾啫嘛。比亞迪其實佢咩嘅？佢啲股咧就1211咧，佢嗰個即係嗰能源車嗰個概念，新能源車嗰個概念咧賺唔到錢啊嘛。即係佢嘅概念係好嘅，但係佢化唔到為一樣賺錢嘅嘢咧。其實佢而家靠賣電池為生嘅，即係賺錢個 part 賺錢多咧。咁你咪睇住呢 part 嚟走咯。但係佢話，正股係話，始終係咯揸正股啊嘛。始終佢唔係當炒時份咯，即係好似炒餸咁樣啫。我覺得而家車股咧都係叫做搏緊佢真係出啲貼地嘅政策實施刺激，係炒呢樣嘢啫。炒到即係睇住藥股咁樣啫嘛，之前藥股咁樣啫嘛，大量採購，佢一個政策就可以鋤你70%。係啊，話唔俾你賺咁多，跟住就跌落嚟，跟住近排個政策又放寬翻咧，又可以炒翻上去。係啊，所以睇政策炒咯。係啊，但係你話車股係咪真係夾得上？我覺得難。未必，只不過係而家炒嗰啲，因為之前一路係意見查詢。係啦，真係實地落去應用啊嘛，咁你炒埋攞埋應用咧，就應該出晒好消息㗎啦。係啊，始終埋你個即係嗰個 sector 呢個位咧，唔係當炒時㗎。你而家知道係我哋今日股災啊嘛，紅衫啊嘛，咁你紅衫你大佬你公用股都跌緊落嚟啦，你汽車股點會有得大炒作啊？係啦，冇得獨善其身。過咗氣啦，我炒吉利嗰陣時啊，3個幾嘢同你講啊，差唔多。咁好耐之前嘅事，6-7年前咯。係咯。哇，3個幾，我成20蚊先放晒嘅。嗰陣時我都仲未嗰陣時好興175咧，就係炒 Wing 嘅2個9至3個9咁上下嘅，上上落落嘅。跟住咧，佢你見到個 CCASS 咧嗰陣時咧。你如果有睇CCASS咧，你見到佢喺度收貨㗎，係啊，跟住佢一夾嗰陣時候咧，仲要出埋啲 option 一齊上，佢個 option 價6蚊㗎嘛，跟住一路係咁一支箭咁飆上去。但係夾到去19蚊嘅時候，啲大股東喺高位度散晒。係啦，就係啦，例牌啦，咁要跟住走咯，係咁玩啫嘛，股票同埋汽車股呢啲咧，你要下一轉㗎啦，下一個循環先翻嚟㗎啦，即係唔會短線話搏反彈 OK 咯，但係唔會話一個好大嘅升幅咯。你睇下嗱，823 Angel Book 咁啦，你撳咗出嚟啦，你睇淡呢一下都翻轉頭啦。係咯，嗰日仲問我過唔過紅底股啊？阿林嗰陣時係咪啊？上個幾個月啦，仲問我。好耐咯。係咯，係啊。又俾我登爆咗。喂，嗰陣時823同埋2318係一齊鬥變紅底股㗎嘛？係咯。我仲記得。
好耐嘅事啦，都燈爆咗，都燈爆咗。我覺得可以。噔噔噔噔，燈爆咗，真係唔到喎，真係唔到喎。嗱，信 NJ Book 咧未登過人啊，係咯。係啊，823真係可以潑其實。係啊，信823話啦，今次 NJ Book 真心推介。long put。我之前都 put 咗，我之前 put 3號嘅。係啊。我一棍都食晒㗎。咁823 put 到咩位啊？因為其實而家都跌咗好多咯喎。嚇？75啊！哇，咁多水位？而家都80幾啊，記得。78先啦，先。而家90度。冇啦，呢啲型你封晒頂㗎啦。呢啲係啊。你冇得再增長啊！首先你冇可能，好似索羅斯話齋，冇可能再加租啦。嚇！我仲好記得咧，某一同埋基金一定會使咯，呢啲。所以公用股收租股咧，呢啲係要賣㗎啦。要賣嘅。係啊，呢啲起碼可能會跌翻12㗎啦。唔出奇。遠少少，即係可能2-3個月啦。好。會落翻呢啲位13啊，呢啲位㗎啦。我仲記得呢啲 long put 其實先最好，點解咧？因為佢本身個波幅唔大啊嘛。係。你如果真係用期權去玩咧，你可以賺引申波幅同埋賺埋個價咯。哦。兩樣一齊賺咯。哦，哇！但係咧，同你哋兩個做節目咧，都真係好多嘢講喎，講咗講唔完啦。嗱，因為時間差唔多啦，咁啊本身想好多問題好答大家啦，即係2318啊、823呢啲咧，我哋聽朝開始嘅時間再同大家講啦，係啊。咁啊，因為咧，我哋都未講呢個嘅龍虎榜係同學會龍虎榜咧，其實時間都有限咯。我諗大家如果想知道多啲咧，就記得咧scan 我哋嘅右呢邊嘅 QR code 啦。咁我頭頂呢個㗎，咁啊有Instagram 啦，同埋 Facebook。咁啊上面咧就有齊晒咧入面嘅炒股同學會嘅每一位嘉賓佢哋嘅睇法啦。嚟緊股票推啲咩 number 或者咧我哋嘅龍虎榜咧都有嘅係咪資訊？咁啊想知道多啲咧就大家記得留意啦。同埋下一集嘅炒股同學會再見大家啦。時間差唔多啦。下一次 Bruce 啦，下次見啦，拜拜。